Hello, welcome, Mola Mola。現在時間2026年8月18號啊，星期二凌晨12時40分，亦即係老掉牙嘅開場白啊！啱啱經過咗星期一嘅工作啦，又係假如係用星期一做一個星期嘅工作開始嘅話呢，咁即係話恭喜大家又度過咗一個又冗長又繁複又沉悶又厭酸聲悶啊，成日好多缺點嘅星期日。但係假如你唔係由星期一開始工作嘅話呢，咁其實都冇乜問題嘅。人生在世就係咁多痛苦噶啦，就係咁多苦惱噶啦，咁多煩惱噶啦。假如即係如果覺得自己唔係話唔可以覺得自己幸福，唔係話唔可以對自己眼前嘅所有嘢滿足，唔係罪嘅，唔係話身在福中不知福嘅嗰種狀態，而係話可能有陣時就係話身處喺一個喺他人眼中係一個好凄慘嘅環境裏邊，但係當事人唔覺得自己好凄慘嘅呢一件事，係我唔識用怎樣嘅文字去描述呢個主人翁嘅，係話佢樂天嗰啲叫咩啊？安享天命嗰啲安嗰啲咩啊？安守又唔係叫安守本分啦。我又霎時之間揾唔到啲任何嘅例子去講呢樣嘢，但係幸福係好事嚟嘅。無知而導致嘅幸福就好上加好啦。我都頗為主動咁樣去攔截知道嘅一啲資訊，例如係我其實都頗為討厭呢搭地鐵呢一回事。就算我喺日本我喺東京啦，我都冇乜點去過其他地方。我喺東京搭電車啊，搭地鐵都好呢。有嗰邊嘅狀態個情況就好少少啦，因為大家都有個基礎就係當地人先係啫，就盡可能唔好為其他人帶嚟任何嘅麻煩啊。但係緣分一到嘅話，即係有醉酒佬啊，有人唔舒服啊，咔咔唔同嘅狀態都會有噶嘛。同埋唔係淨係得當地人噶嘛，咁有其他國籍嘅人咁，亦都會有唔同嘅情況狀態啊。但係撇除嗰邊咧，即係哪怕係嗰邊用怎樣嘅心態去移動，作為呢個移動手段也好啦。咁喺呢邊嘅話，其實我係好憎坐地鐵嘅一回事。先唔好講車費好揦脷啦，你搭你認真和味啦，先唔好講呢樣嘢啦，而係話但係有好多時都係自己唔做，唔代表唔俾人做嘅。見到有吉位嘅時候，咁一開閘，跟住總會有啲人呢，唔係小朋友喎，大人嚟嘅喎，即係好似前世冇，即係我可以用前世冇坐過呢個講法，咁佢要爭奪佢嘅位置也好啊，或者係即係都唔好話關愛座喺有需要嘅人出現嘅狀態之下呢，有啲好看似啦，即係肉眼睇唔到話需要坐到關愛座嘅人咁樣唔會起身啦，但係肉眼睇唔到啦，咁所以呢個都冇乜好講嘅，中意坐就坐啦，同埋都冇話一定要俾人讓俾人噶嘛，咁所以呢個都攞嚟講嘅只係。咁仲有啲咩狀態呢？可能係有啲你話啲小朋友唔知道咩叫做影響人，係咪會做
好多有趣嘅嘢。咁我細個嘅時候都做過，即係可能圍住條柱轉嚟轉去啊，揸住個扶手好似吊環咁樣吊嚟吊去啊之類咁樣呢。咁總會有嘅，咁係咯，即係又係揾嘢嚟講嘅。咁點解仲會唔中意搭地鐵呢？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原因係我唔知道架車係咩原因呢。你話一到冬天驚凍得滯，閂咗風閘 OK， 即係永遠唔會有空氣流動嘅喺車廂裏邊 OK。但係夏天有陣時佢都唔知點解會係咁呢。即係當你喺度諗緊啊，會唔會係有啲咩故障、有啲咩問題啊？點解會一滴風都冇嘅呢？咁去到某個位置，佢又俾少少風你，然後又閂鬼咗個閘。呢個係頗為匪夷所思，同埋真係做乜呢？咁所以都係一個頗為，仲有其他好多原因。即係有人可能都例牌嗰啲嘢啦，即係開大自己個電話去聽唔同嘅嘢啊，睇唔同嘅片啊，打機我都好似冇試過有啲咁誇張嘅事嘅，即係多數都係睇一劇啊，或者傾偈咯，鬧交咁樣咯，或者真係當眾咁樣鬧自己小朋友，鬧到我都好想插口叫佢可唔可以考慮唔好喺呢個時間空間去鬧呢？即係我都唔想干涉去啱定唔啱啦，喺呢個責怪嘅內容裏邊，即係想你鬧少句，唔好鬧全村人啫，咁咯。但係梗係冇啦，全部都心諗啫。今天其實琴日都係啦，琴日原來我係想講牛內呢個有趣嘅視像，但係只係講視像啫。絕對唔會話有啲咩看後感啊！我都根本係睇啲好零碎嘅一啲鏡頭啊，睇到有啲人去簡介套戲啊嘅來龍去脈故事都有嘅。咁就結論而言，咁一切都只不過係場夢。咁其實我哋嘅人生都可能只不過係其他人嘅一場夢啫，所以冇所謂啦。另外我想講嘅一個主題係，每一次諗到呢樣嘢嘅時候呢，都係會轉牛角尖啊！又係轉牛角尖嘅其中一個原因係諗唔明，冇答案，冇人講嘅係點解？即係邊個決定怎樣嘅決定先會有工作呢樣嘢跑出嚟呢？而唔知點解喺唔同嘅神話上邊，亦都係講緊唔同嘅神有負責唔同嘅崗位。簡單嚟講，即係有唔同嘅工作啦。即係當年神都要做嘢嘅時候，身為凡人嘅你點可以唔做嘢呢？做嘢所衍生出嚟嘅係權力嘅鬥爭，然後係諗緊點樣 hold 住，或者係點樣令到自己份工嘅狀態好少少，然後又爭權奪利啊！又或者係因為你唔返工就冇錢又生存唔到，所以影響到自己生與死嘅時候呢，咁做嘅嘢又可能會狠啲啊，狼死啲啊。因為你影響到我嘅存在嘅時候，我就要令到你非死即傷嘅狀態，即係總會有啲咁夢幻嘅事情出現。同埋我覺得，因為已經影響到生存嘅關係，咁所以你不得不投放大量嘅時間、心機、精神喺工作當中。而當你投放喺大量嘅資源啊，係講緊人啊嘅 CPU 落咗去工作呢樣嘢上邊咧，跟住你就會縮減其他可以思考嘅空間。即係你唔會諗，亦都冇得諗啦，因為你你5日裏邊當24小時有10個鐘工作啊，連交通時間啊，又俾你瞓8個鐘啦，18、
90，即係有6個鐘頭嘅自由時間。喺呢6個鐘頭嘅自由時間，可能有啲人會係唔止2個鐘嘅移動手段嘅，或者喺呢6個鐘裏邊咧，仲要唔係講到食飯咁簡單，而係要自己煮俾自己嘅，跟住又要做一啲必須要做嘅嘢，然剩翻嘅時間又去做啲咩呢？因為都已經消耗咗咁多時間去做日常工作，然後就會覺得都好似好攰喎，無論係身體上面定係心靈上面都好似好攰嘅狀態之下，咁樣令到自己嘅腦部減少思考嘅，減少轉動，咁咪睇下電影啊、煲下劇啊，或者打一啲類似可能唔使點樣用腦嘅一啲簡單遊戲啊之類，然後24小時就係咁樣用完啦。所以我單方面會覺得工作係為咗令到大家減少思考時間，減少咗思考時間之後，你唔會諗好多，你唔會諗得到好多古靈精怪嘅嘢，但係我都唔講。然後係我連結到嘅係什麼叫思考呢？你個腦嘅諗啊，諗乜嘢啊，做乜諗嘢啊？我會覺得即係正如有首歌叫做《我的回憶不是我的》我的諗法亦都不是我的。我會覺得腦部從來都係一個我好相信或者係我會深信腦部係一個解碼器，係負責解唔同嘅喺我哋肉眼睇唔到嘅一啲資訊。如果你個腦係可以解到嘅話，咁你咪可以睇到嗰方面嘅資訊啦。思考、想法、諗嘢都係可能喺某一個位置裏面，佢寄藏住大量嘅資料數據，然之後自己喺度不停轉動個腦嘅時候，就喺嗰一個空間裏邊呢，隨機性咁樣抽取到唔同嘅嘢。嗰啲資料、嗰啲數據係可能來自於其他嘅世界、其他嘅維度、其他嘅存在、其他嘅時間線、其他同其他。但係幾多個其他都好，大家都係喺個腦解碼，就喺呢個共用嘅空間裏邊，隨機性咁樣抽取到唔同嘅東西。呢個係其中一個妄想啦。都唔好講嗰啲咩前世因今世果，或者係點解佢突然之間黐咗條線變天才，亦都之前亦都講過，我會其中一個想法係話，其實每一個腦部佢係同時操控緊唔同 percentage 嘅同一靈魂。點解有陣時會話嗰個人係一出世個智力係會較低嘅？係因為嗰個單位嘅腦部切割唔平均，佢有一個個體所使用嘅腦部過多，所以佢同時存在所操控嘅個體就係會一個天才，一個就係另外咯。咁就係因為瘋狂工作情況之下，減少咗諗嘢，就即係話減少喺嗰個空間度抽取到唔同嘅嘢。而當喺減少咗呢個抽選嘅機會，即係玩手遊都知啦，你課得多，抽得多，自然中籤嘅機率亦高啦。你諗得少，抽得少，你喺呢個公共嘅空間，呢個思考嘅空間裏邊，抽取到可以應對而家我哋眼前一切困難或者一啲狀況嘅機會同可能性就少上加少啦。點解有啲天才會喺 N 年前就已經諗到一啲而家都唔俾諗啊？唔係話諗唔到啊，係唔俾諗嘅嘢，但係佢哋可以計算到，或者佢哋得到相關嘅知識，即係撇除咗啦，即係唔同時間線嘅講法，或者二周目嘅其中嗰啲之類嘅嘢嘅話，我會深信係因為佢哋就係諗下，唔係悟出個道理來啊，而係嗰個道理自己
去咗佢個腦度啊。然後當然亦都係佢有相關嘅知識、相約嘅知識，所以令到佢可以牢牢地捉緊住呢個想法。其實每一日都係啊，我哋行緊嘅時候咧，有陣時有意無意，唔好講行緊啦，其實24小時，哪怕係你發緊夢都好啊，我哋都係不停咁樣解碼緊，不停咁樣有唔同嘅思想、唔同嘅諗法啊、唔同嘅念頭會流入去自己嘅腦部。好多時就係話嗰一剎那你冇捉緊住佢嘅話呢，即係所謂嘅靈感，你冇緊緊咁捉住佢嘅話，你就會流走嗰啲嘢。同樣就係話，你連思考嘅時間都冇嘅時候，你想有靈感都冇，咁就變得大家就會更加機械化、公式化咁樣去，唔係甘心，而係你根本冇任何嘅方法去做一啲連自己都想像唔到嘅一啲事情。然而咁就係咁樣周而復始嘅話，hold 住或者係維持住呢個世界運行鐵質嘅人，佢哋就梗係樂見啲咁嘅情況啦。因為你哋唔會諗到任何可以反擊嘅手段，甚至乎你完全唔會覺得有相關單位嘅存在。呢個並不是淨係喺單一世界裏面運行到嘅即係一直維持落去、運行落去嘅一個美好方法，而係話好多個唔同嘅地方都係一直用緊呢套簡單、方便、快捷、係沉氣㗎喇，但係冇人可以打破到嘅一個公式嘅管治方式。咁所以到底要諗到啲乜嘢出嚟？要一個點樣嘅單位先可以諗到有咩方法可以改變到現實嘅各種局面呢？新嘅風氣又會係幾時吹嚟呢？我哋而家嘅方向，假如真係共步滅亡嘅話，咁嗰堆一直想 hold 住呢個世界所謂嘅穩定嘅嗰一堆單位，世界滅亡咗，你冇得穩定噶啦噃。咁係唔係又真係佢哋願意？或者就係佢哋想推向嗰個位置，就係大家都係為咗睇一啲自己想睇到嘅一啲事情發生，從而去得到一啲唔同嘅數據呢？我唔知，我唔會知，亦唔敢諗，就係咁咯。左上角嘅圖係 Kingdom Hearts 4嘅，唔係4。係話會整一套動畫關 Kingdom Hearts 咁嘅一張宣傳嘅海報，但係咧就淨係得個背面側面啦。咁我掟張圖俾 Clock 之後咧，咁就話幫我設計正面，咁就有啲咁嘅東西啦。咁當然啦，佢唔知道係 Kingdom Hearts 嘅關係啦，所以把刀唔係時刀啦。但係個正面都好似，同埋我去整完張圖之後咧，因為我有另外一張圖係再近鏡啲咧，我去整完張圖出嚟，我先留意到原來隻手臂佢都揸實有唔少嘅都有畫啲 detail 位，就係個手臂啦，都好似好健壯下，唔同 Sora 喎。咁會唔會呢個就係主戰派、主武鬥派，或者一個武藝高強嘅一個角色呢？呢個就真係要等日後再公開多啲，同埋呢個時間線啊，以及係佢一個怎樣嘅存在呢，都有趣嘅。咁就永遠就係用唔同嘅自己想睇到嘅嘢、想聽到嘅嘢，或者想做嘅嘢，作為自己嘅生存動力。然後聽日可能有啲咩冬瓜豆腐起唔到身，又或者有啲咩意外突然之間搞掂咗我嘅話，即係除咗
一聲之外，又可以做到啲咩呢？即係唯一，即係哪怕我個 hard disk 裏邊有好多古靈精怪嘅東西都好，都冇辦法啦，都俾人搞掂咗咯。仲可以做到啲咩呢？咪就咯。今年時間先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條片見，拜拜。